故事係時間嘅記憶，喺呢一度每一個細節都值得深思，每一種嘅聲音都可能嚟自未知嘅角落。當夜幕降臨，喺你戴上耳機嘅時候，呢一個世界就淨係得返你同故事中嘅謎團。歡迎嚟到馬修嘅頻道，準備好等我哋一齊走入呢一片神秘而又詭異嘅故事世界。喺香港呢個城市入邊，地鐵咧可以話係運輸嘅核心，無數人每日穿梭其間，但係就冇人知道喺某一啲封閉已久嘅角落入邊，有一啲嘅空間從來都唔應該存在。今晚你將會聽到一個關於唔存在於地鐵嘅地圖上面嘅月台，一段永遠都未能夠完工嘅通道，以及嗰一啲未曾離開過嘅聲音。咁我哋事不宜遲，馬上開始啦。喺呢一座城市嘅底下，有好多嘅地方，或者早已經唔係屬於人類嘅世界啦。我喺地下鐵路已經做咗好多年嘅一個夜班巡邏員，我個名呢叫做阿森。喺呢幾年裏邊，我見過各種夜晚裏邊嘅奇景，有啲醉酒大漢喺個月台上面瞓覺啦，有啲情侶喺個車廂度爭吵啦，甚至有啲人呢出手打交，甚至有幾次我喺冇人嘅車廂入邊發現遺留咗落嚟嘅嬰兒車，但係空嘅，冇 BB 喺入邊噶。但係就冇一個地方好似上環站嗰個嘅月台咁樣，令到我覺得咁恐懼噶。嗰個月台而家已經封咗噶啦，石牆蓋住咗佢嘅入口，但係曾經佢真係真實存在過噶。佢原本係為咗一條未完成嘅支線而設嘅，連接一個從來未開放過嘅幽靈車站，叫做臨時站。點解我話佢係幽靈站？並唔係後來加俾佢嘅稱號嚟噶。而係從一開始佢就係充滿住詭異。據說喺施工期間啦，工地每個月呢都會有事故噶，有人呢被鋼筋插穿咗隻腳，有人失足呢喺高處度跌落嚟，更加有人永遠留低咗喺度啊。曾經有一個老實嘅工人啦，喺建設呢個小月台嘅時候，夜晚呢就加班。嗰一日佢就喺度行緊呢個未鋪好嘅行車軌道上邊啦，突如其來嘅崩塌啦，令到佢成個人深陷咗喺呢個深坑入邊。當時佢嗌破喉嚨，尖叫聲咧喺個隧道度不停咁回蕩，但因為其他工地嘅施工機器實在太大聲，冇人聽到。等到發現佢嘅時候，佢個身體僵硬，個嘴咧就係擘大噶，好似死之前咧仲喺度求救咁樣。自從嗰一次之後啦，嗰個嘅小月台咧就冇再安寧過啦。係某一年新年前嘅一個冬天，凌晨嘅風咧就好凍噶，地下咧個空氣就潮濕刺骨啦。每一晚嘅尾班車駛嚟咗之後，我都要一個人喺度巡邏成個月台噶，確保冇人會留喺呢個車站入邊。有陣時咧就會遇到一啲醉咗嘅人啦，攤咗喺地下嗰度，不過都係要花啲時間咧請佢哋走噶啦。嗰一日嘅夜晚啊，我喺監控室嘅熒幕上邊見到呢個小月台咧有一個白色嘅身影啊，佢咧就企咗喺月台嘅正中央，啲頭髮長到去胸前邊噶，兩隻手咧就垂低咗喺個身嘅側邊啦，好似喺度等緊啲咩車咁。最奇怪嘅係，現場咧有兩個服務助理，亦即係我哋叫嘅站務大使啦。但係咧就冇一個人去靠近佢。我咧就用對講機問其中一個助理啦，我話：你見唔到個女乘客咩？點解仲唔叫佢走啊？佢咧就對住個閉路電視搖搖頭，話佢根本見唔到有人喺度。我當時咧行咗出去監控室出邊啦，跟手咧我就唔死心翻返入去望一望個鏡頭，唔係喎，嗰個女乘客咧仲依然企喺度，企到直不甩咁樣，嗰個姿勢咧就好似一尊人形嘅雕像咁樣噶。直到最後一班嘅尾班車走咗啦，我咧就再睇一睇，咦，佢唔見咗咯。我咧就以為佢坐車走咗啦。直到半個鐘頭之後啦，我喺出邊做完嘢，又再翻返去監控室，同另外一個同事望住個熒幕，咦，月台上面嗰個白色嘅影又出現咗啦。我哋兩個咧就即刻衝出去，企咗喺空蕩蕩嘅月台側邊，嗰個女人咧就企咗喺嗰度。但係奇怪嘅係，佢腳邊嗰啲影咧開始出現斷裂啦。佢隻腳咧慢慢開始變透明，得翻一半嘅身體，然後咧就逐漸變成白煙，最後成個人咧都消失喺我哋兩個面前啦。
我永遠都記得嗰一股嘅寒意呢，由個底飆上你背脊嗰種感覺啊！咁喺呢一次之後呢，我哋又學識，如果再一次見到佢嘅話呢，就扮睇唔到啦。但係呢，就唔係個個人都咁好彩噶，有一個新人啦，佢叫阿琪啊，佢陰氣好重嘅，公司裏邊呢，每個人都話佢呢個人啦，唔知點解有做黑氣喺身邊噶。咁阿琪呢，就俾人派去單獨咁樣做呢個巡邏任務啦。每一次呢，佢行到去呢個小月台嗰一條已經封死咗嘅路嘅時候啦，都總會呢聽到有啲怪聲噶，唔似係風聲啦，亦都唔似係嗰啲電車聲，似係某一種用盡喉嚨大聲叫出嚟嘅撕裂聲。有一次啦，佢話佢喺牆後邊見到車燈呢着咗起嚟，喺呢個俾人封住嘅出口嗰度呢，慢慢咁樣靠近。但係眨眼之間啦，嗰啲嘅光呢就消失咗，佢急急忙忙呢就衝入電梯啦。但係呢，就聽見一啲鐵錘敲打牆壁嘅聲音，好似呢有人被活埋咗喺個石後邊喺度敲牆咁樣噶。到咗第二日呢，佢就辭咗職啦，從此之後呢，都冇再翻過嚟啦。而仲有一次呢，就係我自己遇到嘅。凌晨2點幾啦，我獨自一個人呢行咗去小月台側邊個通道嗰度，嗰度呢應該早就封咗噶，但係好清楚呢，咁樣聽到有啲腳步聲，唔係我自己嘅腳步聲，係高踭鞋一樣咁樣嘅節奏，咔咔咔咔咁樣喺我後方嗰度呢回蕩緊啊！我唔夠膽擰轉頭啊，我只能夠呢一步一步咁樣慢慢離開呢一度，直到嗰啲聲呢，我聽唔到，我先至夠膽轉身。不過當我轉咗身之後，都係咩都冇噶，淨係得我自己個影喺個地下上邊咯。不過我嗰個影唔只得一個頭噶，跟住我梗係癲咗咁跑走啦。公司最後呢都係請咗師傅嚟封門，就話呢一度呢風水唔好，將成個通道呢都徹底用水泥呢封死咗。但係呢一度嘅故仔唔會咁容易結束咯。之後呢，有人喺深夜搭呢個尾班車嘅時候，會喺車窗外邊見到另一節嘅月台，黑暗裏邊呢企咗個白衣嘅女子，望住行駛過嘅列車，從來呢，佢都唔喐，亦都唔眨眼。佢好似呢就唔係嚟搭車嘅，佢更加似呢係嚟等人，或者等緊嗰個可能就係你咯。好啦，呢個古仔呢就到呢一度啦。咁呢個古仔其實係上環站呢嗰個嘅其中一個月台啦。咁呢個月台呢，據說嗰陣時就係通往呢一個叫做臨時站嘅一個地方嚟嘅。咁之後冇咗個站啦，唔起個站啦，咁所以呢個月台到而家都有噶。咁但係呢，只不過個月台側邊呢，而家已經係封咗噶啦。佢就應該係上環站東邊嗰個嘅大棠衣出口附近，直到去到2011年啦，配合呢個西港島線嘅工程啦，先至將路軌一部分呢用圍牆封住噶。將軍澳線係一條繁忙嘅地鐵線嚟嘅，由通車至今啦，每一日呢都承載住無數人流穿梭期間啦。隧道、月台、列車來來往往，冰冷嘅金屬同埋混凝土呢就交織住現代嘅速度同埋秩序。但係喺嗰啲混凝土同埋鋼軌嘅底下呢，掩蓋住過去曾經消失嘅陰影。呢一個故事呢，就由百勝角隧道開始講起嘅。早喺2000年初期啦，地鐵工程呢就進行得如火如荼啦。負責百勝角段嘅係一位監工，我哋叫佢做阿信先啦。佢呢就係一位40幾50歲嘅老工頭啦，經驗老道，從來呢都唔相信嗰啲咩鬼神之說噶。大概1年啦，佢就開始失眠。由呢個百勝角工地呢翻屋企之後，每一次呢都會發夢，而且呢發同一樣畫面嘅夢。個夢嘅內容呢，就係夢到一對濕立立嘅皮靴喺黑暗中呢就踩過嗰啲鋼筋水泥嘅地面啦，留低一串串由海水滴成嘅腳印。每一次呢個夢醒啦，佢嘅耳邊都總會殘留住一啲濃濃嘅鹹味噶，仿佛呢依然都係身處緊喺嗰個濕氣沉沉嘅嗰個隧道深處咁樣。嗱，咁百勝角啦，舊名呢叫做蟹地角，駭人聽聞個蟹。喺日治時期啦，曾經係戰敗日軍嘅自裁之地啦。嗰一片嘅海岸呢，曾經係血同埋靈魂嘅交界。咁而家啦，已經被填平咗，而且呢仲補上咗鐵軌，俾現代化嘅車廂呢就展壓住。但係鬼魂呢，根本就唔會在意你點樣改個地圖上面嘅名噶嘛。
最早出現嘅異象呢，就係幾名年輕嘅夜班工人啦。佢哋呢喺凌晨3點鐘嘅時候巡邏完呢個隧道嘅一個員工區嘅時間啦，就發現地面上呢有一串串潮濕嘅痕跡。當初佢哋以為呢係滲水啦，咁就沿住啲痕跡呢揾呢個水源出嚟。但係嗰一個嘅水印呢，就似係喺混凝土入邊嗰度生出嚟咁樣噶，唔係依住啲地勢高低呢流落嚟噶。而且嗰啲痕跡啦，係由隧道嘅深處一路延伸出嚟，就好似有一個人喺黑暗中一步一步咁樣行出嚟，直到其中一個工人跪低睇清楚啲啦，先驚覺呢嗰啲嘅痕跡竟然係腳印啊，係一對呢皮鞋形成嘅一個腳印啊，清晰到連鞋底嘅紋路都可以辨識到噶。其中一個最大嘅腳印入邊啊，佢見到入邊有5個模糊嘅字，嗰5個字呢，就係大日本製造啊。嗰一晚啦，佢哋咩都冇講，淨係神色蒼白咁樣咧完成咗交更。第二日啦，工地嘅地下咧就多咗個香爐，冇人問呀，亦都冇人解釋。所有人咧都好似有共識咁樣，特登咧繞過嗰個香爐嘅。但係咧，即使係咁啦，嗰啲嘅水印啦，依然每一日嘅朝頭早咧都會出現，而且咧越嚟越多啊！工地嘅高層咧最終都唔可以唔出面啦。據說咧，佢哋就請嚟咗幾個着住白袍嘅日本道士。係嚟自一個古老嘅流派噶，手持呢個繩結同埋符咒，整整3日3夜啊，喺呢個隧道口嗰度做法事。嗰3日呢，成個工地啦都靜到好似墳場咁樣噶，淨係聽到啲法鈴喺度搖啊，同埋啲道士喺度吟沉嘅聲，仿佛呢就好似係同另一個世界喺度交涉緊咁樣噶。件事呢，似乎終於都平息啦。不過呢，我想同你講，咁只係表面咋。喺將軍澳線啦，有一個站叫調景嶺站，亦都係最詭異嘅地方。呢一位監工阿信啦，後嚟咧亦都調任咗去呢個站度負責夜間嘅維修。佢嘅其中一個同事啦，就係一位新入職嘅地鐵員工，個名咧叫阿威先啦，係一位年輕而且謹慎嘅員工。由佢第一晚返工開始啦，就俾啲同事提醒佢：喂，你唔好靠近往油麻地方向嗰個車嘅車尾嗰個區域嗰度。咁當時阿威咧就冇擺上心啦。直到有一晚咧，佢值夜班啦，周圍走嘅時候啦，佢咧就見到一塊貼咗喺牆上邊嘅站牌，而呢一塊站牌啦，係唯一一塊兩面咧都印有列車方向字樣嘅指示牌嚟噶。佢望住呢一個牌嘅時候啦，佢突然間咧有一種奇怪嘅感覺，覺得咧有啲人望住佢喺佢背後嗰度。佢擰轉身啦，但係乜都睇唔到啦，淨係得翻一片嘅寧靜。但係當佢抬起個頭睇站裏邊嗰個閉路電視熒幕嘅時候呢，個畫面呢就開始閃啊！每一次畫面閃呢，個畫面都會出現幾個細路仔嘅身影噶，喺月台度奔跑跳，甚至係玩。佢捽一捽隻眼啦，呢啲細路呢冇消失到，而且呢越嚟越近。嗰一晚呢，佢就冇選擇將件事講俾所有嘅同事聽，佢淨係靜雞雞喺自己辦公室入邊個佛像呢就搬咗去控制台隔籬嗰度。幾個月之後啦，佢喺站入邊嗰個職員廁所去緊洗手間嘅時候，嗰盞燈呢就忽暗忽明。佢耷低個頭睇手機啦，個耳邊呢就突然間傳嚟咗細路仔嘅笑聲，喺佢隔籬嗰個廁格嗰度傳出嚟噶，帶住好奇怪嘅共鳴感。佢當時呢就推開咗個廁所門啦，走去隔籬睇一睇，個廁格呢係冇人噶，但係地板上面呢就多咗一張好舊嘅車飛，日期呢已經冇辦法辨識噶啦。後來佢先知道啦。嗰一段嘅隧道啦，從來都唔係設計俾人行嘅。佢開始注意到，每一次尾班車走咗之後，嗰一區呢原本係有空無一人嘅車尾區域啦，總會呢突然間見到一啲唔同嘅身影嘅。攝影機呢就影唔清，人眼呢亦都好難分別到。但係呢，喺每一次嘅巡邏報告入邊，都總會記低嗰幾分鐘冇辦法解釋嘅干擾。而嗰個站牌呢，雙面寫字嗰個啊，其實呢係貼住咗隧道嘅牆噶。根本咧就冇人可以見到個牌嘅另外一邊，係依然都係用緊一啲古老嘅方式標記住方向，感覺上咧就好似唔係俾呢一個世界嘅乘客用噶。嗱，咁個古仔咧就到呢一度啦。咁呢度補充翻少少啦。將軍澳對出，事實上當年呢就係海邊嚟嘅，好多日軍呢都真係喺呢一度投海自盡噶。咁久而久之咧，嗰一度就變咗做蟹地角啦。咁後來政府咧就開發將軍澳啦，咁啊發現呢個名咧實在都幾恐怖啊，咁咧就改名做呢個白石角，咁啊後尾咧就變咗做白線角啦，然後咧到依家咧就變成咗白勝角啦。
喺香港呢個城市入邊啦，有一個地方嘅名呢係非常之繽紛嘅，繽紛到呢令人哋忘記警惕嘅一個車站，就係彩虹站啦。佢係地鐵路線入邊嘅一個小節點嚟嘅，日常有好多乘客呢都匆忙經過噶。而家或者可能冇人再在意呢一個站嘅設計呢，其實同其他站係與眾不同。佢呢就係3條路軌並排延伸嘅一個站，其中2條呢就俾列車咁樣正常運作啦，而中間嗰一條呢就從來都見唔到佢通車噶。但係有啲人知道嗰一條路軌其實係有一個名，傳說呢就叫做死亡路軌。你有冇試過啦？凌晨時分行入一個空蕩蕩嘅地鐵站入邊啊，腳步嘅回盪聲呢大到會令人不安噶。喺呢個城市嘅夜晚裏邊啦，有一啲嘅地方本來唔應該有人出現，尤其係彩虹站嘅中間嗰條隧道啊。我呢就叫做阿賢啊，一個再普通不過嘅後生仔啦。嗰陣時咧啱啱升上大學，正值呢就年青啦。咁我同我好朋友阿林啦，同我由細呢就一齊玩到大噶。我哋呢就住喺坪石邨，我哋幾乎呢每一日返學放學都會喺一齊嘅，可以話一齊嘅時間仲多過屋企人啦。咁嗰一晚啊，係一個再普通不過嘅星期五，我哋約咗幾個朋友呢去旺角嗰度唱 K 啊，諗住呢就唱到朝頭早。咁因為貓頭鷹時段呢係最抵噶嘛，都差唔多去到12點嘅時候啦。我同阿林呢就趕呢個尾班車呢就去旺角啦。咁我哋喺彩虹站嗰度等車啦。當時嘅地鐵呢就異常咁寧靜，幾乎呢就冇人噶，淨係得啲冷冰冰嘅白光啦，照咗喺啲瓷磚嘅地板上邊啦。成個地方呢乾淨到令人哋有啲唔舒服。我記得啦，我當時仲同阿林講笑話，如果而家拍恐怖片呢，連景都唔使搭啊。阿林呢就笑咗一下啦，但係好快呢，佢又有啲唔耐煩啦，因為等咗好耐呢，我哋都未有車到啊。就喺呢個時候，車站呢就突然間有廣播，不過呢，就唔係我哋熟悉嘅嗰種系統嘅女聲啦，而係一種講唔出嚟嘅怪異感覺啊。把聲呢好沙啞，而且呢好似好遠咁樣，好似係由另外一個好幽深嘅隧道嘅另一端嗰度傳過嚟咁樣噶。請乘客往中間路軌上車。哇！我當時呆咗一呆，你知唔知啊？彩虹站呢有3條軌道，中間嗰條呢從來都冇開放過，至少我由細搭到大，我都未見過有人喺中間上車，亦都未見過有車經過。就喺嗰個時候啦，啲燈呢就着咗，中間嗰條軌道呢真係有一架列車慢慢咁樣駛入嚟。我唔知道點解啦，個心裏邊呢有少寒，成個站入邊嘅空氣呢都好似突然間變得好凝重咁樣，啲冷風呢喺個隧道嗰度吹出嚟，有一種講唔清楚嘅味啊！嗰種味係帶住一啲濕冷、一啲毛毛地，又好似喺一個地方好耐噏住咗嘅味咁樣噶。咁我呢就問阿林啦，我話喂，呢個廣播好似有啲奇怪喎。佢呢就話有車嚟就得啦，唔好諗咁多啦。咁我諗可能或者係我太敏感啫。咁啊，列車停低嘅時候，個車門呢就打開咗，但係呢就冇嗰種叮一聲打開門嘅提示聲，取而代之嘅呢，就係一股詭異嘅肅靜，就好似成個世界呢靜止咗咁樣。阿林呢就率先上咗車，我呆咗一呆。我見佢毫不猶豫咁行咗上去，咁我冇辦法啦，只有跟住行上去啦。咁列車入邊嘅燈光呢係比較昏暗嘅，比平時嘅地鐵呢仲更加暗。個車廂入邊幾乎係吉嘅。只有零星嘅人影呢，坐咗喺啲座位上邊啦，耷低咗個頭，睇唔清楚佢哋個樣噶。嗱，我個心呢，硬係覺得呢啲人呢有一啲唔對路啊！佢哋太靜啦，完全呢冇喐過，好似定咗格咁樣，連呼吸起伏嘅嗰種感覺都見唔到啊！我忍唔住問阿林啦：你做咩唔坐低啊？佢呢就望咗我一望，個表情呢就好似望住個黐線佬咁樣。佢話：你邊隻眼見到有位呢？成架車都爆咗喎！我一瞬間呢就呆咗啦，我環顧咗成個車廂，眼前明明呢就係冇人噶嘛，但係點解佢見到好多人嘅呢？喺嗰一刻啦，我個背脊呢就好似俾人用冰水潑咗落嚟咁樣噶。我伸隻手摸一摸我個褲袋啦，入邊呢係一個巢掹掹嘅符咒，係我阿媽呢喺廟入邊帶翻嚟噶，夾硬呢就塞俾我保平安嘅。我當時收到阿媽俾我哋呢張符嘅時候啦，我都不以為意噶，而家呢我就揸到實一實啦。因為佢呢就係我唯一嘅依靠嚟噶啦，成個車廂入邊呢靜到超級癲啦，冇對白，冇音樂，甚至連列車行駛緊嘅嗰啲摩擦聲、鐵路軌聲呢都係冇噶，好似我哋呢已經唔再喺我哋熟悉嘅隧道入邊，而係喺另一個空間。我眯埋咗隻眼啦，我唔敢再望呢坐咗喺度嘅嗰幾個影啊，
我心裏邊默默咁樣念經啦，淨係希望咧可以快啲到站。過咗冇耐之後啦，個廣播咧又響起啦，嗰把聲咧依然都係冰冷而且遙遠嘅聲。下一站彩虹。哇！我即刻擘大咗隻眼啦，我哋頭先唔係喺彩虹上車嘅咩？點解下一站都仲係彩虹噶？我望咗出窗口外邊啦，個車廂咧就慢慢咁減速，熟悉嘅站名嘅名牌咧亦都喺我眼前出現啦，彩虹站。但係冇可能噶喎，列車咧冇可能喺同一個站度兜圈噶嘛，更何況係中間嗰一條嘅路軌。當車門一打開嘅時候，我就即刻捉住阿林隻手啦，用力咧咁樣拉咗佢出嚟，然後咧直奔上樓梯，一路咧就衝出閘口。我胸口咧就劇烈咁樣起伏啦，我啲冷汗咧由我嘅額頭啦，直接咧就滴咗落嚟。我直覺覺得我哋頭先喺一個好可怕嘅地方嗰度走甩咗啊！我喘住氣咁樣同阿林講話：喂，有冇聽過彩虹站嘅傳聞啊？有人話中間嗰條隧道係通往鬼門關嘅。阿林嘅面色咧由困惑轉做驚恐啦。佢話：咁我哋點解翻到嚟啊？我當時咧就對住佢搖頭啦，因為我都唔知道點解啊。究竟係因為我哋落車個站依然都係彩虹，冇喺其他站嗰度落到車，定還是係因為我手入邊呢一道符呢？無論點都好啦，我淨係知道喺嗰一晚之後，我哋就冇再搭過彩虹站嘅尾班車啦。因為下一次佢未必會放你翻嚟噶。如果你喺午夜12點咁啱經過彩虹站，見到中間嗰條隧道呢有列車駛入，麻煩你千祈唔好上車啊！好啦，今日呢3個故仔呢就到呢一度啦。咁如果你對呢3個故仔有任何嘅睇法呢，就記得留言啦。咁一如以往啦，如果你都中意呢3個故仔嘅話呢，就記得俾個 like。如果你都中意聽故仔嘅話呢，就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有故事呢，就歡迎投稿啦。不過投稿故仔呢，我會堆埋一堆，去到最後嗰幾集呢，我先會講嘅。咁我哋今集呢就到呢一度啦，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記憶窺漫於夢的街角，不會像在潮濕街道。霓虹閃爍，如迷路鬼魂，它渴望解開隱秘。城市的每個角落似乎都潛藏着未知。門後窗內另一故事，靜靜等待被發現。舊書店的密道裡，他追逐遺忘的傳說。塵封樹葉間，揭示着世人未窺的秘密。城市角落屋檐藏着另一序着，它尋覓着，渴望解開另一的面紗，摘香濃的古老線索，牌樓下歷史地獄，廟宇前神秘香煙，另一探險在寂靜中展開，草地旁月光下為了故事，他聆聽風的細語，尋找永恆之謎。夜市喧囂，追蹤要用臨走，街角小說，靈感迸發，秘密如樹葉翻動，城市藏匿，每一處都是未經之章，它探尋，每夜都充滿待解之謎。城市裂縫，尋遺魂，高樓影中令世界呼吸。他獨自與夜對話，尋覓另一軌跡。星光港灣，大雨寂靜夜色肆